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vid，嚟到灣區創業嘅第三集啦。今日有咩做呢？主要就係今日會落實嗰個租約啦，同埋嗰個裝修嘅嚇。咁裝修呢樣嘢呢，裝修到自己要處理㗎啦。初步有啲構想啊，同埋招牌呢，同佢講咗之後呢，跟住我哋有啲事前準備嘅，包括就係嗰啲佈局㗎啦，啲座位啊、位置啊、洗手盆位置喺邊度嘅啊。但我發覺呢，喺佈局之前呢，應該要 depend on 佢要買啲乜嘢器材啦，要幾多尺寸嗰啲嘅嚇，咁所以我發覺都唔係話現階段做得到嘅嚇，同埋甚至佢嗰個裝修未出到嚟咧，都唔敢做嗰個裝修，即係佈局住嘅嚇，因為佢可能呢度封咗呢個遮醜位，啲尺寸又唔同咗咯又，咁所以現階段咧可以做嘅就係嗱，裝修就 depend on 嗰個佈局啦，佈局 depend on 啲工具啦，咁但係我哋而家調翻轉嘅，我哋唔知道裝修成點啦，我哋等佢裝修完之後咧，我哋再根據裝修去 depend on 我哋嘅佈局啦，咁但係佈局點都要 depend on 我哋嘅裝備嘅，所以我哋而家今集咧就先準備一下要所需要嘅工具係啲乜嘢啦。首先一定要嘅就係呢一部洛納克嘅二代 AS 自動燙畫機嘅嚇，咁我參考過去過好多店啦，間間都係用呢部嘅嚇，同埋直播咧全部都係用呢部嘅嚇。買呢部咧就實冇死㗎啦，如果買其他咧唔知得唔得嚇，唔知個壓力啊或者嗰個温度啊會唔會平均啊嗰啲咧就唔肯定，所以為咗安全起見，最貴而家應該行內第一就應該係呢部㗎啦嚇。呢部成2000幾蚊嘅，而家都揾啲最平可以壓低價錢嗰啲出嚟嘅。咁我見到佛山有個廠咧係廠家直銷1800蚊都有嘅，拼多多有2200嘅。部機都要買嚟試下玩咗先㗎啦。跟住另外就係有啲工具啦，工具我都所需要嘅工具咧，我全部都已經 cap 低晒㗎啦，包括呢部機啦，好多嗰啲有機會用到嘅工具啦。因為我唔知嗰啲，即係譬如呢啲咧要掛喺埲牆嗰度嘅嚇，所以點解要先了解買啲乜嘢咧，先再佈局咧？因為你唔睇咗呢啲嘅話咧，你冇預留一埲牆去佈局嘅話咧，咁就大鑊㗎啦。所以我嘅策略就係先搞掂要買啲乜嘢再佈局。咁仲有好多呢啲工具啊，呢啲都要買翻嚟試嘅，因為唔同牌子咧唔知邊樣好用。因為我一買就買好多，希望盡量優化。而家有成10日時間俾我去逐樣買翻嚟試嘅，試完之後就買好多，將成個工具箱咧就齊齊整整咧擺晒喺度嘅。因為我見有啲鋪頭咧，佢真係好求其買啲咁樣開檔。但係我哋想就盡量將最好嘅用具最好嘅服務咧就提供，因為呢度都係叫做有高檔啲嘅、有要求啲嘅客戶嚟嘅，希望做好啲㗎反正都冇嘢做，梗係慢慢篩選最好嘅出嚟啦。呢啲板咧又係我上次用嗰間咧就唔好用㗎，嗰間一插落去咧好容易跌啲豆出嚟嘅。咁我希望佢話呢塊板咧直立不倒豆嘅，亦都可以買幾塊嚟試啦，亦都買唔同顏色翻嚟觀察下嘅。咁仲有啲焗豆嗰啲布啦，又要買好多翻嚟試嘅，好多裝備原來都圖紙啦、漏斗啦、首飾工具啦，呢啲就係每個位咧都要有一個嗰啲層架嘅一層層嘅咁裝豆嗰啲樽咧，我都要買幾個嚟試嘅，好多款嘅，有啲圓形，有啲有長條形咁樣嘅咁邊樣好用咧？咁我要試一試嘅。呢啲就係嗰啲板嘅收納架啦，其實都好多嘢買，好複雜。有個 display 嗰個板啦，呢個就要到時再設計咧，就可以優惠咁樣呢啲都 mark 咗好多要買嘅嘢翻嚟。咁我都有諗過咧，就整部大電視咧，就直接大家想買嘅圖案咧，就直接投影上電視咧咁樣好似仲舒服啲嘅諗下點樣優化佢，因為有啲圖案咧未必係圖紙有嘅，又或者有圖紙有嘅，你唔想望嗰張紙咁辛苦，放大嗰張買部超大部電視放大嚟俾佢睇咧，就更加舒服一啲嘅，唔使話哇睇到咁細，因為有啲出邊冇嘅元素，希望自己去加入去，咁啊盡量優化佢啦，反正都冇嘢做，咁啊睇下有啲咩可以優化嘅地方。慢慢研究啦。啲豆嘅顏色咧都有好多種嘅，通常我見好多都係用2:1嗰個套裝嘅就會齊整啲咯啲數目，像數越多嗰個出嚟嗰個清晰度會越高嘅。因為豆嘅材質啦，又要揀到幾間廠邊啲最好嘅。好啦，咁今日要做嘅嘢咧就係將所有嘢淘翻嚟就逐樣試嘅逐樣工具優化佢，揀個最好嘅、最優選嘅出嚟，就咁啦。唔講住啦，我哋而家揾材料先啦。
而家2點半鐘啦，開一間嗰啲拼豆店咧，之前真係好多嘢買啊！即係唔好睇少一間鋪，原來都幾複雜㗎。你由零開始，由小白開始買啲裝備啦，有好多好多嘢要買嚇。咁我差唔多已經由琴晚咧睇嗰啲用具物品啦嚇，去到今日6點鐘啦，睇到2點鐘，勁多嘢買都未睇完。你睇我買咗勁多嘢，勁多嘢買都未買完，超誇張啊！全部都係嗰啲拼豆要用嘅嘢嚟嘅。咁啊，最重要咧就係嗰部機啦，全新工廠店買翻嚟就1800蚊一部嘅。咁全部都已經畀晒錢買㗎啦。有好多 hater 又話得個講字，得個吹字啊，又話引流量咁樣，唔係嘅。如果引流量就唔使使咁多錢買咁多呢啲架撐啊。總之有好多 hater 睇死啦，就話你搞唔掂㗎，又呢樣又嗰樣又嗰樣咁。謀事在人，成事在天嘅啫，得唔得我都冇乜所謂嘅，反正盡咗力就得㗎啦。大概知道要買啲乜嘢貨之後咧，其實都大概有個構想咧，就要預留啲咩位嘅嚇。咁所以我都專登 mark 咗啲位置嘅，有啲位一定要預留，譬如啲水機啦、電視牆啦、凳啦、台啦、取豆嘅架啦、洗手盤啦、燙豆台啦、作品牆啦、儲存作品啲架啦、工具架啦呢啲嘢嘅。嗰個設計佈局嗰度咧，要落去度一度先知嘅，即係大概預一預啲位置、長度啊、張台幾大啊、幾闊啊。啲凳要幾多張啊？要度一度先知嘅。暫時就即係你如果話仲未有概念，乜都冇。唔知啊，逐步推進啦嚇，即係都有好多嘢要處理。因為我一個人真係處理唔到咁多嘢嚇。好彩都有個 partner 幫手分擔下，咁佢負責下嗰啲可能宣傳啊、定價啊或者營業執照咧，或者其他嘢都可以交俾佢啦。因為我處理唔到咁多，跟住後續嗰啲抖音推啊、拍片嗰啲咧就又係交翻俾我啦，好多嘢做㗎，即係唔係話你求其開間鋪算嘅，即係你即係籌備一間嗰啲手工藝店，好多嘢煩，同埋我啲嘢都係買翻嚟試玩嘅，都未真係大批咁訂翻嚟嘅，同埋好多嘢要決定啊，究竟即係你做得太好咧，成本太高咧，未必收得翻個成本翻嚟。我原本諗住撳成埲牆做晒一支豆係好靚嘅，不過一個支豆20蚊雞啊，221種顏色咧。就變咗4000蚊㗎啦，變咗投入成本又高咗好多啊！我見好多出邊鋪頭都係用一罌一罌嗰啲咧，就平好多嘅，嗰啲就200零蚊有晒成 set 㗎啦嚇，即係4000同200零蚊嘅分別咧，即係你要考慮好多嘢咯，就係嗰個成本有冇啲乜嘢係必須嘅乜嘢係冇咁必須嘅，個成本收唔收得翻嚟嗰樣嘢咯，係咪？因為你投資咗好多但係又冇人玩嘅話咧，就變咗白投資咯嚇，即係你唔好話我要做到最靚最極致嘅嚇，當然個個都想要啦，但係符唔符合成本效益都係一個問題嚟㗎嘛。咁所以仲係籌備階段啊，都好頭痛啊！我都拼咗成朝，係咁睇嗰啲貨，我都仲未開始睇嗰啲流程，我都抖音揾咗啲流程嗰啲教學、燙豆教學嗰啲咧，睇咗好多，但係未有部機喺度實踐咧，就好多嘢都記唔到入去嚇，所以。都要我部機等佢訂咗嚟先，跟住再樓下有啲空位訂張台出嚟就可以試㗎啦嚇，試完之後咧就可以啟動㗎啦，都有一紮嘅流程啊，我好頭痛啊，仲頭痛過剪片黐線啊，真係唔係咁容易咯。總之就一步步嚟啦，都唔急嘅，有啲嘢做好過喺屋企躺平嘅，始終都有啲嘢諗下，有啲嘢計劃下，籌備下建立下咧，起碼都冇咁悶先啦啲嘢。反正我而家多的是時間啊！將來如果起好咗屬於自己嘅鋪頭咧，應該都幾有成功感嘅。咁有啲 hater 嗰啲睇死嗰啲咧就放長雙眼啦。我都 set 咗目標嘅，我希望極速推進呢件事。即係做一次，我發覺咧，即係2個人手都唔夠。如果要解單生意咧，最好我覺得3個人會舒服啲，都冇咁吃力咯。因為都好多嘢搞嘅其實。咁時間有限啦，專心優化咗呢間拼豆店先啦。本來諗住今日搞掂嗰份租約嘅，我問咗嗰個業主咧問到而家都仲未回覆嘅。我提出個條件嘅，簽3年押金2個月免租3個月，可唔可以？成朝都唔覆我，淨係覆咗句話下晝去咗寮步。跟住我問佢翻唔翻嚟，佢話9點翻嚟。咁我咪等佢翻嚟，我話條款接唔接受咁樣。咁佢都仲未覆我嘅，應該都 OK 嘅，暫時嚟講嚇。想快啲推進呢件事啊，但係嗰個租約棘住咗咧，就乜都做唔到。我就想快啲做裝修嘅，但係佢
因為你未簽好，裝修完又大鑊嘅，最好簽完先裝修咗，一切先可以推進落去啊！冇辦法棘住咗喺度，可能星期日啦，佢可能出咗去玩都唔定啊，又或者佢都未應承我肯唔肯接受呢個條款啊！唉，我都唔知佢肯唔肯，成日都唔復機。啊！而家落去鋪頭度咧，量下啲位置先啦，粗略預計下啲佈局先，睇一睇先。你話好彩嘅就係咧，間鋪頭就喺正樓下小區咧，你話落去裝啊，落去巡鋪啊，或者落去度嘢咧超方便，又或者拎啲工具落去啊都好方便，或者用剩嗰啲嘢拎翻屋企做迷你倉都得㗎。呢個就係喺開鋪翻工嘅好處啊！業主啊，哇，好多老師。我翻返嚟呢間鋪頭先。呢間鋪頭咧，見到濕晒咧，主要就係嗰個消防係咁滴水。呢度咧，狂滴嗰個嘢。但係呢都小問題啊！我哋喺度可以裝到幾多張台先？咁呢個面積咧其實又唔大嘅，大概35平左右啦，即係350尺左右啦。成個佈局咧就有個凹位嘅，咁我打算咧就呢度有個水喉啦，拖個洗手盆喺呢個位嘅，喺個角落頭位啦。跟住咧就呢度四方方咧應該就係擺位㗎啦，因為冇理由佔據咗呢啲空間㗎嘛，所以咧擺啲架撐咧我就諗住擺呢啲角落頭位啊嗰啲咧。咁啊燙斗機咧，我諗應該就可能擺呢度啩，燙斗喺呢度，又或者擺呢度都得嘅。一係是但一邊攞豆，一係是但一邊燙斗咁樣嘅。咁我預個燙斗機咧應該都有60 cm 咁上下啦，可能落到嚟呢度到啦。呢一排都係燙斗機啦，洗手盆位啦，飲水機啦。其實我想咧呢度整部大電視嘅，可以投拼斗咧，就好似會即係方便啲睇咁啦嚇。咁但係投拼斗咧就只可以前面呢排先睇到嘅。問題係點樣增加位置啦？咁呢度咧個牆有443 cm 咧，應該擺啲攞豆會好啲咯。呢度攞豆取豆嘅地方，嗰邊就反而搞燙斗會好啲，因為呢邊齊整啲嘅嚇。嗰邊反而擺部機咧，燙斗機會方便啲咯。呢個位，呢個角落頭，呢度取豆，呢度燙斗，跟住輪到啲位置咧，因為我想做到每一張台咧都可以自助攞豆嘅，就唔使話行嚟行去嘅，即係服務好啲，所以張台嘅深度要有翻咁上下嘅。咁我預一張台咧，可能就去到600咁上下啦。呢度800又有啲多，應該600咁上下啦。600喺度，600嗰個寬度，跟住個闊度咧，好似我一個人嗰個身軀咧，應該都要80、70都得，70窄少少咯會，70都得。如果60就細得滯，60細得滯，預鬆啲就80咯。咁80呢度一個位啦，跟住2個位啦，跟住3個位啦，跟住仲有少少剩。如果70嘅話，反而會留4個位喎。睇先，70就1個位啦，2個位、3個位、4個位，啱啱好70啦，70嗰個長度咧，每個位70，呢度60，再加多個位嘅話咧，座位呢度4個位，1、2、3、4，呢度就已經一排啦，大概咁上下啦。呢度一排，即係啱去到呢度咯，啱去到呢度一排過。如果呢度可以裝4個位嘅話咧，即係沿住呢度咁長方形㗎嘛，呢度理論上呢度都會裝到4個位嘅，即係有8個位啦。嗱，仲有一個方案就係，如果氹跨都係位嘅話咧，全部面向牆嘅話咧，正前方呢度60啦，我加個位喺呢度嘅話咧，跟住就冇位行㗎咯，又變咗。呢度又唔方便活動，但係如果呢度唔係位嘅話咧，張台係放喺中間嘅話咧，就變咗前後都可以有個位。中間擺張台啊，應該可以咧。呢橛就去到呢度啦，呢橛咧又去到呢度啦，即係應該有咁上下位嘅。我預呢度都應該坐到4個人嘅呢度，4個人。但係如果唔靠牆嘅話，唔面向牆壁嘅話咧，就中間一張台4個人就變咗
8個人咯，喺度變咗8個人，2排面對面拼鬥嘅話咧，就應該可以坐到8個人嘅，8個人12、16滿座嘅話，大概坐到16個人咁上下。咁如果呢度中間加張台，其實個空間都好窄嗱，後邊你攞50cm 啦，50太鬆啊，60啦，60喺呢個位嘅，跟住再60係張台中間，跟住呢個位再60，呢度擺張凳，都有啲壓迫喎。呢個位咧，如果去到呢度，其實都好近呢個門口位喎又。一係咧就全部氹跨都係啲座位嚟嘅，跟住留翻正前方呢度咧做燙斗同埋攞斗，咁樣會唔會好啲咧？大家有冇啲構想可以俾我？即係我計到盡，其實即係16個位，頂多同時可以招待16個人。但係你話，坐20個人真係好問水。如果坐20個人真係好問水，除非啲位做到好窄啦。我預計咧25蚊一個人任玩一日嘅，佢最多坐16個位嘅話咧，就最多一日賺400蚊頂晒籠㗎啦。咁如果位少嘅話，最慘佢星期6日先至會爆人。如果你假設星期6日賺800蚊啦，8、4、32，因為一個月得3200蚊賺咧，就唔夠肉食喎，好似都夠打和，但係唔夠肉食都。75、35呢度應該擺到5個位嘅，76、42，42應該可以擺到7個位喎。如果呢度，咦？咁 OK 喎，7個位有啲問水，6個位 OK 嘅。仲有方案咧，就如果呢一邊全部擺晒燙斗啊、攞斗嘅地方啊，呢個 L 位攞晒燙斗攞斗，跟住咧呢一排全部都係座位，跟住中間再加啲座位都可以咁樣設計啊，一個 F 型咁嘅設計，座位，跟住呢個位置就由得佢延伸，因為呢排寬啲㗎嘛，呢個位一路延伸過嚟都可以係一個方案。如果咁樣安排好似仲好啲，攞斗同埋燙斗咧喺同一個地方咧，就唔會話分咗左右咁亂嚇，即係喺晒同一個地方。跟住靠牆嘅空間係多啲啦，可以，而且呢度係闊啲㗎嘛，可以擺好多項。呢度可以擺到5個位，6個位都得，76、42。6個有啲問5個位啦，5個位，15個位。一係咧就成個氹跨都係位，跟住咧中間再擺2條環嘅喺呢度，2條環嘅係留翻中間通道，都 OK 喎。呢個擺設都 OK 喎都，不如就咁設計啦。咁初步有個預算咧，即係嗰啲位有幾多啦，即係啲空間要點擺嘢咯，大概了解咗咯。差唔多啦，都係咁上下啦。呢度長有7350，闊就300咁上下啦。啱啱到門先，我而家仲未推進得到啊！等緊個業主過嚟簽約先有得搞，如果唔係乜都搞唔到。咁今日進度咧又係冇乜進度嘅，主要就訂咗啲貨啦，訂咗啲必須要嘅用具啦，預咗啲位啦，跟住就始終都要等佢裝修完先可以，即係我唔知佢裝修成點，因為我唔係根據我設計去裝修嘅，我用最平嘅裝修咧就根據師傅嘅意見去裝修嘅。咁下一步有進展咧，再同大家匯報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睇到人哋啲專用台啲尺寸咧，高過135嘅，長80，深60嘅。我頭先同我預計差唔多深，但係長到我頭先70咧預鬆預少咗，其實應該要80先得嘅。我諗緊係買佢呢張140咁一張嘅呢張。佢呢張係專做拼斗啊，定係自己砌一張出嚟好咧？我交咗啲微信咧，大概攞咗啲尺寸啦，一張台，雙人台1.4或者1.6都得嘅，都可以做。地面到台面咧75cm，一張凳29蚊嘅。如果做16張嘅話咧，就大概2000零蚊。